做咩啊？過嚟啊，等緊你啊！呢個時候打靶都有嘅，係揾到行。唔使，到啦。販賣國寶，罪無可恕，無需審判，即時槍決。先嗱，我冤枉噶，嗱咪住先嗱，我冤枉噶，我根本就冇偷睇到國防機密，你哋做人要有啲良知先得噶，係人哋知道我盲噶嘛，你哋居然屈一個盲人話佢偷睇國防機密咁離譜！改手續，我同阿陳局長好熟噶，跟唔到佢飲下茶添嘛。咪住啊，咪住啊！